안녕하세요，歡迎收睇 Toxic Baby 嘅大叔韓星日報。青龍獎11月19號舉行至今已經接近一個星期啦，但係相關嘅話題片段依然持續火熱。今集 Toxic Baby 要講下朴正文同華莎嘅表演，因為佢哋嘅表演片段實在洗版得太犀利啦，好多網民都一下子入咗朴正文嘅坑， Toxic Baby 都一樣啊。首先，華莎表演嘅係佢嘅獨唱曲，歌名叫 Good Goodbye。MV 嘅男主角係朴正文，歌詞係講分手㗎，大意係女主角同男朋友分手，雖然心痛，但係堅持要優雅咁告別。點解喺青龍獎華莎同朴正文嘅演出會咁受注目呢？就係因為朴正文嘅出場方式實在太驚喜啦！喺青龍獎嘅舞台上，華莎一開始係喺台上獨唱㗎。呢個時候，台下觀眾嘅反應都非常好，大家都跟住節奏拍手。同一時間，有鏡頭就影到朴正文好似有啲坐立不安嘅樣。然後華莎唱到中段，朴正文突然企起身，佢走到台前，手上面攞住一對紅色涼鞋。睇真啲，原來華莎表演嘅時候係赤住腳㗎。朴正文喺台下等緊嘅時候，都望住一望，發現原來華莎真係赤腳㗎。之後華莎就行落台，朴正文就慢慢走上前，之後就係佢哋一齊表演嘅洗版片段啦。Toxic Baby 睇咗好多呢場表演嘅片，幾乎唔同角度影嘅都睇過晒啦。而最令我沉迷嘅，除咗係首歌本身好聽，重點係朴正文有啲靦腆嘅表情同動作，仲有佢嗰對好似好眼瞓嘅雙眼。有網民就話佢嘅眼神好深情，同華莎簡直好似拍緊浪漫劇一樣啊！而精彩嘅片段仲未完啦，朴正文一直以嚟好少拍愛情戲。喺表演完結之後，朴正文返到座位，台上嘅主持李帝芬就話，其實朴正文都好適合拍愛情戲。朴正文就做動作，叫李帝芬唔好再講，真係好搞笑啊！ 박정민 씨, 당신도 너무나 훌륭한 멜로 얼굴을 가지고 있어요. 많이 써먹어 주세요. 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先。鍾意韓劇、韓星嘅朋友，記得訂閱 Toxic Baby 嘅頻道啦。Toxic Baby 最鍾意分享韓劇同大叔韓星嘅消息，仲有記得讚好同分享 Toxic Baby 嘅影片啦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下集再見，안녕，拜拜。